OK，好簡單咁樣開埋呢個新買嘅，亦都係新出 Beautify 第2彈戀上換裝娃娃，好靚，欣賞下先。好，靜靜地咁開啦，我哋。好靚，好，靜靜地開。喂，全部都係5條嚟嘅，我淨係想要海夢嘅。誒，有張海夢啦，扮男人嘅海夢。誒，超靚，因為佢閃好過癮啊！呢張係 SR 基野偽良不了。阿妹啦，阿妹，誒，哇！呢張都好靚，呢張吸文卡嚟嘅，但係好可愛。男人，哎呀，封面嗰張圖，佢啲閃好過癮啊！繼續，唔知係咪每一盒都有簽名卡咧？5條。OK，pass。好似每一盒都會有張一手，誒，好似係呢嘢，哇，超正！好似有張大獎喺後面。哇啊，海夢啊，又係 SR。哦，呢個成蘭咧都好似佢出場好似得1集，但係好可愛，好靚。Oh my god！全部寄晒去 CGC 先。海夢，咦，病咗海夢。男人呢張有啦，擺埋呢度先，易啲分。生日海夢5條，我買咗2盒，喺信和買，好難揾啊！我行咗成個天月都冇。咦？呢張 SL， 哇！睇下海夢呢個黑絲 ，OK， 擺過嚟，仲未出，應該未出咗張保底。家姐，哦，呢張好可愛啊！偽良，好期待我張 SSR 係咩？海夢病咗海夢5條，
家姐，誒，男人，咦？呢度好似有閃喎，海夢，sorry，誒，又係男人。SR Plus 應該就係嗰個保底位啦，即係唔係 SSR。shit！ 我屌，男人，唉，想劈埋一邊啊！即刻，唔知仲有冇保底咧？唔知係咪仲有張 SSR？ 呢張 OK， 哇！呢張好靚。OK，開幕，我哋最後3包倒數，唔知係咪真係開咗個保底嚟嘅？誒，呢個係扮男人嘅海夢，好靚，哇！連續2張 ，good good good。海夢啊！哇！呢張好靚啊！呢一張好靚啊！可惜佢冇閃喎。最後一包，有冇 Last Pair Magic？又一張。誒，真係 SR Plus 海夢啦，都係最後一集扮嗰套恐怖 game 嘅樣，但係唔係簽名卡咯。哇！呢張兔女郎超靚，大獎呢係嗰張烏低身嘅全兔女郎海夢，但呢一張都唔錯，我仲有一盒，睇下到時開到啲咩。